係啦 ，Mirror 7週年生日快樂啦！後尾話7年唔短啦，即係甚至覺得長嘅真係。我諗我由細到大，小學都係得6年，中學都係得6年，唯一過6年嘅，即係我自己真係 Mirror。所以我覺得7年呢一件事真係好誇張嘅，即係我哋一齊做咗咁多嘢呢7年，然後大家一直見證住我哋呢7年嘅成長，即係我相信大家都一直見證住我哋嘅每一個人嘅成長啦、進步啊、變化咁所以好多謝你哋啦，真係無論發生乜嘢事，你哋都繼續支持我哋。就算可能有啲地方你哋覺得唔開心嘅，但係你哋都係會繼續支持我哋。咁所以我哋會即係會好感謝你哋每一位嘅呢份陪伴，我哋都會繼續去努力，繼續去成長。咁同埋我覺得 Mirror 生日呢件事就係提醒翻我哋，真係 Mirror 真係我哋嘅根啦。真係如果冇 Mirror， 冇當初全民造星，冇 Mirror， 就唔會有今日嘅我哋每一位。咁所以我希望好似 AK 所講，我哋每一位即係唔止我哋要記得，即係大家都要記得，就係我哋 Mirror 係真係真係一體嘅，我哋真係命運共同體嚟嘅。而家外面咁多風風雨雨嘅時候，我哋更加應該要團結，更加應該要愛惜我哋身邊每一位，更加應該要將呢份力量聚焦去散發出去，而唔係大家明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希望我哋以後都可以繼續越嚟越好。